嗨，朋友們，俾我揾到一間椰子雞店啊，湯底清甜啦，裏面嘅海鮮呢直接鋪滿啊，重點係呢，小青龍只需要88蚊一隻，而且擺盤超精緻啊，隨便一拍呢都好出片啊，聚會嘅好地方啊！嗱，今期咧 Peach 嚟咗咧嘉陵娜呢一邊喎，咁咧到咗晚飯時間啦，我見到呢一個招牌啊，好散鏡啊，好吸引我喎，咁我今晚咧就一於過嚟呢邊食啦。Let's go！ 哇，佢呢度咧門口都擺滿咗好多嘅生蠔啊！仲有咧，佢除咗話係食椰子雞之外咧，佢呢度咧都上咗好多嘅海鮮啊，感覺咧好正喎。龍蝦先88蚊一隻啫喎。哇！呢一個係湛江嘅官渡生蠔喎，現開嘅添啊，應該好新鮮啊。就啦，我哋入去咧睇下。哇！呢個咧係咪蠔王嚟㗎？好大隻。係啊，呢個係蠔王嚟嘅。邊度嘅產地？湛江蠔。湛江蠔啊，咁貴唔貴啊？16蚊隻啫。咁平？係啊，而且呢個咧係你可以睇呢個中蠔嘅，呢個10蚊一隻啫喎。哇！呢個先10蚊一隻咋？係啊。咁你呢度咧有啲咩做法？可以打邊爐啦，同埋可以燒嘅蒜蓉燒，即係牛肉啦，同埋可以鮮鱸魚啦，呢啲有脆肉鯇啦，龍躉啦，呢啲龍躉我哋依家用都係50幾斤到一條嘅，50幾斤咁大一條。脆肉鯇咧就係14、15斤到啦。全部都係現場喺呢度切嘅。係現場劏嘅。哦，非常乾淨啊！我哋依家劏緊龍蝦我哋。哦，呢個龍蝦。咁平時咧，我哋食椰子雞咧，一般咧都淨係食雞啊，或者加啲牛肉嘅啫。呢度咧就有好多嘅海鮮嘅選擇，非常唔錯啊！我哋依家推咗一個菜唔係爽鱔，呢個係非常之好好食嘅。呢個係爽鱔。係市面上係比較少有嘅依家。係啊，即係其他市面上呢個產品係比較少嘅。係喎，我好少食過呢個。係一般人哋可能會攞嚟烤啦，或者點啦，但係打邊爐咧係比較少嘅。打邊爐。係，而且呢個係比其他嗰啲咧係會個肉咧會更加脆少少嘅。係咪應該脆？係。好。嗱，呢個呢個就叫做係啦。佢其實個名咧，佢叫係脆肉鱔嘅。佢肉質咧係比較脆少少嘅。係啦係啦。咁即係同脆肉鯇一樣，都係爽脆嘅。係，佢冇脆肉鯇咁脆，但係咧係相當其他嗰啲咧會脆啲嘅。哦。係，所以口感都比較特別嘅。真係未食過，係，可以試下。咁你呢度咧都有好多嘅品種啊。係咯，打邊爐咧最緊要咧就係好多品種啦。我哋最緊要咧做就係新鮮食材啦，即係凍品係幾乎唔用凍品嘅，全部係新鮮食材嘅，係啦。好期待啊！我哋而家點好餸之後咧，我哋就上去啦。上到2樓咧，成個操作過程咧一目了然啊！廚師喺我哋面前現場切雞肉、開椰子，食材新鮮睇得到。店鋪咧有幾間包間嘅，裝修風格咧都係比較簡約，整體環境咧係乾淨又舒服啊！嗱，呢度咧係我點嘅所有嘅菜品啦。嗱，點咗啲咩咧？呢一個咧叫做龍騰四海啊！哇，你睇到啦，佢呢度。有蝦啦，有龍蝦啦，仲有呢個花膠啊，咁樣咧先200幾蚊啫喎，仲有啱啱喺樓下見到嘅呢個蠔王啦，嗱，仲有咧就係佢呢度啦，呢個檸茶啊，而家咧係13蚊買1送1喎，好鬼抵啊！你睇咁鬼大杯喎，哇，睇到啦，呢啲肉質好肥美啊！呢一份咧就有吊龍啦，仲有爽鱔，仲有呢個脆肉鯇嘅擺盤都非常精緻啊！仲有呢一邊咧，呢啲係菇啦。呢一份菜啊，真係好鬼抵食哦，30幾蚊啫喎，咁大一盤。嗱，其實呢度咧 total 人均下都係100幾蚊㗎咋，非常抵食啊！
呢度嘅椰子水呢，係當住你面呢現場倒落鑊度嘅，令人非常放心啊！我哋椰子水湯底咧係兩種椰子水嘅。之前兩壺咧係嗰個海南椰子水，呢個咧係泰國嘅，係兩個產地嘅。放埋一齊。係放埋一齊，因為佢兩個產地個甜度咧唔一樣，咁樣溝埋咧比較適中啲嘅，係啦。呢度咧選用嘅係出種嘅酒嶺雞啊，比普通嘅走地雞咧更加生猛啦。雞肉嘅品質肉眼可見啊，落鑊煮6分鐘咧就可以食噶啦。搭配店裏面嘅沙薑同埋青檸，加啲辣椒咧，咁樣嘅蘸料咧，蘸上雞肉咧，真係非常好食啊！嗰啲貨咧食到一檔我哋一檔好。喺呢度會畫啲咁嘅。好，唔該晒。哇，熱騰騰啊！哇，幾多油脂喎！睇呢隻雞一定好肥美啦，正啊，好香啊！好鮮甜啊！果然和兩個椰子咧溝埋一齊咧，真係冇咁甜啊！好好飲，好肥美啊！沾過呢個必食嘅醬，好正啊！其實飲椰子湯咧係比較滯嘅，所以咧一定要搭配呢個青檸，酸酸甜甜就比較開胃啦。呢個菇咧有4種菇嘅，我就最中意食呢隻金耳菇啦。有冇去過貴州啊？有啲地方咧，佢係可以專門嚟當刺身食嘅喎，非常好食啊！食完之後咧係軟軟糯糯嘅，好正。調大啲火，放去嘅期間仲可以放啲魚片啦。一鑊熟啊！哦，其實佢呢個10秒差唔多噶啦，就可以食噶啦，切得非常之薄啊！記得。OK，好爽脆喎，唔使講，就係新鮮。而家係開海嘅季節啦，所以咧連小青龍啊，佢都好抵食啊，88蚊一隻。1蚊好啦。肥啊！放晒落去，需要啲時間煮下嘅。試下佢呢個燒活蝦啊！哇，呢一份先13蚊啫喎，好抵食喎！哇，呢個生蠔王啊，夠晒大，煮咗咁耐都仲係咁大。哇，正啊！果然係食海鮮嘅季節啊，好鮮甜。哇！呢個花膠，鮮甜。軟軟糯糯，好好食啊！嗱，對女人嚟講咧，花膠係真係超好嘅補品啦。而家錄嘅呢個係佢哋嘅爽鱔，好少地方有嘅喎，第一次食。你啱先嗰個好睇嘅地方。嗱，呢個爽鱔已經熟啦，睇到啊？哇！試翻嚿啊！我都未試過食爽鱔。
啲肉咧腍腍脆脆喎，好食啊，好食。而且一啲腥味都冇喎，好食。吊龍啊，肥瘦啱好。OK 嗱，吊龍好快熟嘅，啖啖肉啊，好腍喎，呢個吊龍好新鮮啊，好好食，勁腍，入口即溶嗰種感覺。好啦，今日咧魚就分享到呢度啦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佢嘅地鐵路線咧就係人民南路 C 出口啊，係啦，過呢個馬路嘅斜對面嘅馬路就係呢個嘉陵拿啦。咁你見到呢個85度 C 咧，再一直行，跟住見到呢個觀光梯咧，就喺後面就係啦。